係需要 AP 膠啦，咁我呢個就係重量比3:1嘅。我哋需要色精，係液體狀，唔係色膏嗰隻。牙籤2支，同埋直膠杯啦，乾花、電子磅同埋帽嘅。我哋而家就量啦，頭先我哋3:1咧就係重量比嚟嘅，咁我習慣落咗 B 膠先啦，我哋大概倒10g B 膠，然之後再倒多30g嘅 A 膠，咁記住倒之前咧就校返去0先倒。好啦，咁我而家開始倒啦。咁你一路開始搞嘅時候呢，就會有啲一條條嘅線條咁嘅形狀嘅嘢出嚟啦。好啦，咁其實唔應該喺個磅上面搞嘅，咁我就攞咗落嚟啦。搞好之後呢，就咁放喺度啦，等佢放幾分鐘之後，就可以等佢消減啲泡泡。咁搞掂之後呢，就可以整乾花嗰個啦。搣短少少支乾花，放入去你倒咗特加嘅帽入邊，用支牙籤擺啱乾花個位，咁就得噶啦。哎呀，唔好意思，頭髮。咁呢啲乾花有機會浮面嘅，俾大家睇下。係啊，就咁樣浮咗面咧，咁你就唔好，所以咧倒膠嘅時候唔好倒咁滿啦，等佢乾咗之後咧，再倒多一浸上去，咁就唔會突出嚟咁啊，突架就可以平翻噶啦。等佢乾咗先做呢個動作喎。咁而家就教大家整呢個藍色嘅寶石，攞啲色精出嚟啦。咁扭過嚟嘅時候呢，你小心唔好漏出嚟，咁樣成手都係好麻煩嘅，好難洗嘅呢個。攞支乾淨嘅牙籤撩下啲周圍啦，如果冇嘅話就倒啲出嚟啦，篤少少出嚟，然之後呢。喺一個倒咗膠嘅地方，滴幾滴落去，攪一攪，唔好攪到咁勻循，因為咁就如果太勻循就冇咗嗰啲紋噶啦，就唔靚噶啦。咁我哋而家就整埋石中石啦，不過我覺得今次唔係幾滿意，晏啲俾大家睇下最後成品。攞一個完成咗嘅石啦，頭先整嗰隻波浪紋嗰隻，再擺喺個大嘅帽度倒啲透明膠入去，咁就擺翻好少少個位咁就得噶啦。咁好啦，過咗一日之後呢，就完成咗啦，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石中石嗰個啦，咁我覺得唔算真係好靚，即係同我想象中有啲差別咯，我唔係咁滿意呢個。下次睇改良咗再俾大家睇下。咁呢啲其他乾花我都好靚嘅，真係好靚。咁就我遲啲會拍條片教大家點樣可以將呢啲變成一啲鎖匙扣啊咁樣啦。咁呢啲呢，就係頭先多咗出嚟嘅膠啦，就可以搣翻出嚟啦。咁我就發現呢，就係好多細細粒嘅多出嚟嗰啲膠，咁就大家可以揾啲膠紙咁樣黐翻走佢，咁就得噶啦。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就下邊 subscribe 同埋 like 啦。如果有咩意見嘅話，就喺下邊 comment 啦。我遲啲會出多啲呢一類型嘅片噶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拜拜。